支持護低調男。咁得意嘅狗狗係邊個嘅呢？咪係呢班靚女咯！佢哋尋日幫狗狗慈善步行日宣傳，我會帶佢哋去。會啊，年年都帶㗎，係啊，不過年年都係我抱住行嘅。佢16歲啦，唔可能行啦。對愛犬都咁細心，男友就更加唔使講啦。問過年係咪同莊氏集團太子莊家彬去日本度假？我哋一班人一齊去咯。謝天華個個都一齊去咯。咦，好避忌下噃。又冇刻意話要高調定低調咯，不過冇乜需要攞嚟好似掛成日掛喺口邊喺度成日提住咁咯。但講起莊爸爸想介紹周文琪俾莊家彬識嗰陣，據我所知佢哋係唔識嘅，唔識嘅。咁一齊食飯單嘢呢？據我所知佢都唔喺度食嘅。即刻幾緊張啊！